想發財食發菜，發財好市大利蓮藕湯，好飲得嚟又好意頭。今日呢個湯最啱就過年煲噶啦，發菜就發財啊，豬脷就順順利利啦，蓮藕年年都有。廣東靚女們嘅美容院，靚仔嘅加油站，蠔豉就好市嘛，材料喺晒嗰度啦，大家截圖就得噶啦。點樣選蠔豉呢？有油性嘅，夠乾嘅，賣佢夠香，千祈要知道佢有冇炸過油，一定要買啲冇炸過油嘅，冇炸過油曬佢啦，咁香嚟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開始整。嗱，先煲啲水，將啲蠔豉浸一浸佢。由於蠔蠔呢，佢有啲殼啊，蠔殼啊，睇下，撈起洗下佢備用。咁大嚿嘅蓮藕，我哋將佢一開二或者一開三。等佢容易出味啲。嗱，我哋食嘅時候咧，等佢再咁樣切件嚇，有佢成嚿啊。嗱，豬脷成條。由於時慣關係，我都飛好咗噶啦。嗱，等陣咧我就要刮下啲脷苔啦，一定要飛咗水先刮得嘅，唔飛水你冇辦法刮，唔飛水你要片皮噶啦。乾乾淨淨嗱，等佢容易出味。豬脷成條煲，起鍋嘅時候我哋咧切分擺盤要嚟。呢啲就有湯有菜，點嘅豉油又多樣餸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落啦，唔使太鬼噶啦，有80度開始落啦。買豬骨呢，買啲上骨，咩叫上骨呢？帶啲肉，帶啲骨噶啦。飛透咗之後，要沖水佢，沖咗啲雜質出嚟。我哋沖咗之後都洗一洗佢，洗佢，我哋就備用，準備一個湯煲嚟煲湯。廣府人一個牛頭煲，佢係咁樣弧形嘛，佢滾起嚟嘅時候，你嗰啲湯咁樣喺度運動緊啲湯啊，運動緊啊，好似生水咁樣啊，一定要滾水先好落嘛，如果唔係咧沉咗佢會黐底喎。豬脷、豬骨、蓮藕，我哋落咗馬就攪下佢，唔係咧佢會黐底喎，一樣係啦。慢慢將啲鋪片晒佢啊，好市嚟啦嗱，落薑，洗咗個陳皮。湯嘅最佳方法係煲三燉四，想發達嘅大家一齊嚟煲啦！煲咗2個半鐘頭啦，而家我哋開始落發菜啦，落咗發菜再煲半個鐘頭。如果發菜早落呢，已經係溶晒啦，都見唔到啦，而且呢冇口感，再煲多半個鐘頭。發財好市大利蓮藕湯搞掂。快過年啦，快啲返到屋企飲碗媽子靚湯啦！6斤馬一煲湯，呢度可以夠10個人食，擺出嚟又多道餸啦，發達咯！有湯飲，有餸食，今次唔發到豬頭咁。